又嚟到熟悉嘅地方，經過一層樓之後，我都覺得呢度幾好。跟住我應該先去幫個小朋友補咗習先，跟住轉頭再去做先。到步啦！冇咩事做呢？好啦，而家做完 gym 走咧，又玩咗2個幾鐘喺度，因為我見到勁多朋友等車。我諗慘唔慘？因為我發現我應該仲有啲錢喺度，我有幾個 app 都有錢㗎，但係好耐冇踩過，要打翻隔離呢個踩，我研究下先。好啦，我之後諗下都係覺得唔好啦，我都係留翻對腳，聽日或者後日要操腳。如果我而家玩單車玩半個鐘以上，應該會跛咗，因為我已經虐待咗佢幾日啦，應該唔得嘅。係咯，今日係我365日，每日最少運動半個鐘嘅 challenge 嘅 day 5完成，好靚嘅。